这个是餐饮的贡献奖，有请刘景堂先生，有请。大家睇睇呢個台上啊，大家睇睇呢個咧就係阿堂哥，堂哥喺澳洲咧就做取嘅，做咗45年，能夠今時今日仲係做到咁精彩嘅菜肴俾我哋食嘅，所以我哋特登咧，我哋餐飲商會咧特登咧為俾翻個貢獻獎佢。大家覺得值唔值得啊？拍手，鼓掌！我在此咧有得多謝咧商會會長啊，同埋今屆嘅委員咧，俾過我咁好嘅榮譽，我就非常之多謝大家。希望咧我哋嘅粵菜咧，大家同心協力做到咧，即係大家咧就要整個餅，好似整好啲，大家一齊有得食，咁咧就仲好美好嘅將來。我係寄望於大家同心協力。谢谢，我们接下来有请李锦记代表上台接受企业感谢奖。李锦记代表，请上台。李錦記咧係我做咗會長，就之前都係一路噶啦。不過我做咗咁耐咧，就即係李錦記一路都每一年都係咁啊支持我哋嘅。咁啊，而家李錦記咧嘅新嘅代表呢個叫 Eva， 又係香港嘅美女過嚟，好唔好？多謝晒車會長一直對李錦記咁多年嘅支持啦。咁我哋都好支持車會長同埋 ACRA 嘅。OK， 多謝晒。好啦，藉住呢個重要嘅時刻，我謹代表商會向今日前來參與我哋呢場盛宴，同多年來對我哋本會嘅不遺餘力支持、鼓勵同埋嘉賓嘅朋友，贈送少少嘅紀念品，聊表謝意，衷心感謝大家一直以來嘅厚愛與支持。我叫到你哋嘅名，請你哋嗰啲嘉賓請上台，好唔好？我哋呢個係 William E. 余生，好唔好？林國川先生、程士堅先生、林永義先生、Elton Lee 先生、Eric Wong。Eric Wong 嘛？Eric Wong， 你係咪 Eric Wong 啊？你指自己，你係 Eric Wong 啊！我哋嘅會長，我前會長啊，真係。Jenny Hong， 呢個我哋嘅 Penfolds 嘅代表，佢所有你今晚飲咁好嘅酒就係 Jenny 佢哋奉送嘅，唔係淨係今年啊，年年都送噶，明年就繼續再送。咁啊，黃國忠係我哋嘅律師啊。咁啊，仲有 Felix Ho， 我嘅好兄弟 Felix。今晚呢啲大嘅 backdrop 啊，啲海報啊，啲嘢啊，全部靚嘅嘢就係佢哋 TAG 做嘅。游東城，喂，我哋餐飲嘅燕梳啊，全部都係10個有9個9啊，都係游東城嘅燕梳。最後係我哋 2CR Esmond。企過少少，企前啲，企前，影相啊！
個位企好啲，一陣間影個合照。遞上去，第三個，第三個，要企一企過嚟呢邊啊！好，企好個位，等陣各位企好，企好。未得，會長，你等陣，你等陣。OK，我哋睇攝影師嚇，睇攝影師，唔該。後邊呢程後太後。阿林生前啲，林生前啲。好，偉哥請，好，嚟。好，睇攝影師啊，全部唔該，唔好遮住攝影師，唔該。攝影師睇攝影師，攝影師最中間嗰個係攝影師，係望住攝影師，好珍貴嘅一個相片。好，多謝各位，多謝。邊個個電話？我喺情神。等陣。